好啊，又係我哋時間啦。咁啊，今次我哋嚟到呢個咧喺廟街裏邊香港嚟講比較出名嘅一個食咖喱嘅地方咁啊呢個叫阿龍咖喱嘅咁啊主要嚟講佢嘅同普通咖喱嘅分別就係佢呢度食嘅咖喱係花基之下食咖喱，同我哋平時食開印度嘅譬如話葡汁咖喱係好唔同，佢係注重呢個香料啦同埋配料嘅配搭嘅位，啲咖喱啦上面即係面頭有好多譬如話洋葱啊啲咁香料嗰啲咁樣嘅咁啊不如其實我都同大家介紹下啦咁啊呢度有3隻咖喱啦喺呢度嚟講最為出名嘅咁包括由呢邊先啦咁就係呢個咖喱雞咖喱雞之後咧跟住就到呢個啦咖喱牛腩咁跟住再嚟呢邊咁樣最大碟嘅咧就係呢個咖喱羊因為冬天裏邊呢間供應嘅啫咁係啦，其他方面咧，譬如我哋見到啲鹹薄餅印度鹹薄餅或者係飯咁樣都係佢哋做嗰啲咖喱嘅咁